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Lina Family。今日我想同大家一齊分享一種折紙，叫做手指。呢種折法呢係好簡單嘅啫。咁呢度都有好多個製成品俾大家觀睇一下啦。咁你可以攞咩好呢？假如我攞一個跑飛機啦，跟住你就可以篤，跟住佢就會好響嘅嗰啲聲。或者你可以篤手機。好啦，而家我會教大家咧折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就要一張顏色紙，或者正方形嘅紙都得，總之係正方形嘅紙就得㗎啦。我哋首先要將呢度對折，嗱，折完之後應該變成個三角形嘅，跟住打翻開，好似折飛機咁樣咧。喺呢度對住佢呢條線度，即係咁樣。呢度對折入去，呢度又係咁對折落去。跟住咧，我哋呢度對折咯喎。跟住我哋咧要喺呢一個位對折上嚟。呢個位對接上嚟呢個，你見到呢度有個角㗎嘛？向呢個角，即係你見到咧，呢度係有個角嘅。咁咧就你呢度扭到去呢個角嘅時候就停喎，跟住你圍住佢行。嗱，跟住翻到呢度嘅時候咧，你又見到一個角突咗出嚟㗎嘛？你見到呢度都有一個袋可以攝咗入去啊嘛，我哋咧就將呢個窿咧攝咗落去呢度先，攝完之後應該冇嘢露出嚟㗎啦。跟住你見到呢度有個窿嘅，我哋將隻手指插入去，咁就完成咗啦。跟住就可以對折啦。或者可以咁樣，但係好難會揸到一支筆嘅，除非你好似我整咁多隻啦，仲有好多，仲有呢度嘅還有這裡的。咁多，咁你就可以咧整到拎兩支筆啦。如果你帶多幾個套嘅話咧，你就咧變咗長指甲噶啦，好長嘅，好長嘅指甲。好多隻，我而家已經有30幾隻，但係我已經冇手再打呢隻。仲爭一隻添。
咁樣會好舒服嘅。我哋就可以摸隻手。咁我哋嘅手指就做完啦。多謝大家收看 Nina Family，下次見，拜拜。